我尋晚先知道大埔發生嚴重嘅大火，有啲人話係建築工人食煙引致。上次中環大火，亦有人話係建築工人食煙引起。我就唔係警察，嗰個火災點樣引致都係留返警察去查啦。我琴晚用 AI 做咗一條6秒短片，片中嘅我雙眼流淚、雙手合十咁樣去祝福大埔居民，然後連嗰啲祝福嘅字句都係 AI 建議嘅。跟住有人鬧我喺度呃流量啊，整埋啲咁嘅假 AI 片都唔係真心嘅，有鬼用！由始至終我都係一個反對 AI 嘅人，但係一直以嚟我都見到啲人好鍾意我整嘅 AI 相啊、AI 短片，似乎啲人鍾意 AI 嘅我啊，即係講緊相同短片多過真人嘅我。我亦係講緊真人嘅我嘅相同埋影片。我未整呢篇貼文之前，我已經估到啲人會有咁嘅反應。我就係想達到呢個效果，我想做一個反諷嘅效果，想俾啲人睇到究竟係咪所有嘢都可以由 AI 取代真人去做嘅呢？係啊，表面上好似話 AI 嘅我又喊又剩，都係做緊同樣合十嘅姿勢，都係表達緊一啲祝福嘅語句，但係 AI 做嗰個效果係咪可以取代真人去做呢？我當然覺得係唔可以嘅啦。我係想俾啲人睇到，樣樣嘢靠 AI 係幾咁荒謬可笑。事實上，我係咪做咗呢個貼文之後就咩都冇做呢？其實我尋晚打坐咗1個鐘，咁喺打坐期間，我都有傳送一啲宇宙能量去俾大埔居民嘅，即係類似手療咁嘅方法啦。當然，以我所知，深入靜心、深入本體去連結每個人嘅本源，效果係比傳送宇宙能量係更深、更徹底嘅。所以點解我咁着重一個好深入嘅打坐靜心嘅方法？多謝收聽。